嗱，上次同大家分享咗咧新手入坑玩菲林應該點樣揀你第一部菲林相機啦。咁但係上次亦都提及到咧，就而家啲菲林咧越嚟越貴噶嘛，哇！玩下手就菲林啦、沖費啦、scan 埋啦，成140-150蚊嘅喎。咁究竟有冇啲菲林係平靚正嘅咧？今日咧我就揀選咗3款同大家分享咧，無論新手也好、老手也好，都係適合玩、性價比非常高、非常正嘅平靚正菲林。嗱，又記得咧，我細個開始接觸攝影嘅時候咧，咁當然就係菲林嘅年代啦。咁啊，當時都未興話將啲相 scan 落隻 CD 嗰度喺電腦睇嘅，仲係要一張相咧曬出嚟曬張相出嚟，揸住張相先睇到啲相得唔得嘅。咁啊，菲林10幾蚊卷啦，連埋沖曬費啊，其實真係30零蚊，前後40蚊到咧就有交易嘅。咁其實嚟講都係貴㗎啦，不嬲呢個玩菲林攝影。咁但係後期咧，因為即係時代嘅進步啦，開始有呢個 CD 嘅興起啦，大家咧就唔係好曬啲相出嚟啦。scan 晒落 CD， 咁啊翻屋企用電腦咧睇啱邊張咧，跟住先拎隻 CD 去翻晒相鋪度曬嗰張相咧，咁啊成本慳好多嘅。咁但係咧近年數碼相機真係已經即係咁盛行，同埋即係咁已經係咁好啦，做到咁玩翻菲林嘅人咧就越嚟越多。只不過咧就係話菲林嘅售價咧始終就係因為好多嘅物料嘅成本上漲啦，咁啊造成咧一筒菲林咧而家最平咧都要賣緊52蚊人民幣，咁為翻60蚊鬆啲港幣啦。咁如果你喺香港去買嘅話咧，甚或乎喺世界外地去買嘅話咧，更加咧可能去到80幾蚊啊，甚至過100蚊港幣一筒嘅菲林咧都唔出奇嘅。咁如果買咗相機或者想玩翻菲林攝影，點樣可以揀到啲平靚正菲林呢？咁今日咧我就揀選咗3款咧呢個135菲林咧，同大家分享嘅。呢3款菲林咧喺我自己親身試過咧，都係咧性價比極高㗎嚇。咁啊，其實135我自己就冇乜點影㗎啦，開始咁啊主要影120。不過咧考慮到咧好多朋友仍然都係影135㗎嘛，咁所以咧先講135俾大家知道。嗱，公平啲講啊，所有菲林大家見到嘅 scan 咧，都係我自己咧喺屋企啦，自己沖啦，自己 scan 啦。咁 scan 咧就係用呢個 Epson 嘅 V700嘅 scanner 去 scan 啦。scan 完之後咧就係會用翻呢個 Negative Lab Pro 呢一個嘅 plugins 啦，喺 Lightroom 嗰度咧轉翻做正相影像俾大家睇嘅。咁啊有少量嘅相咧，大家睇到嘅話咧係Epson 本身 scan 啊個 software 直出嘅。咁所以咧啲顏色啊各樣嘢咧，基本上咧都好統一嘅。咁我相信就好多朋友都唔會好似我咁啦，自己 scan 或者自己沖菲林㗎啦。咁但係呢幾款菲林咧，我覺得就算你出去俾人去沖洗咧，都基本上係唔會錯嘅，而且個價錢咧都係相當之即係相宜嘅。咁排名係必分先後嘅話，係一定係分先後嘅。咁我由第3開始講起啊，好嘛？咁第3咧就係柯達嘅5207。AHU 版本啦，咁呢款咧係一款電影菲林嚟嘅。咁啊，其實電影菲林咧落在民用手上咧，都已經唔係一啲新嘅事物嚟㗎啦。咁但係以往嘅電影菲林咧，佢本身咧係有一層碳層啦，層 RAM jack 啦，咁所以咧導致到咧你去沖洗嘅時候咧，要先去碳啦，同埋要用翻佢電影嘅藥水啦 ECN2 啦係去沖洗嘅。咁所以嚟講咧，導致你出去俾人做一筒咁嘅電影菲林咧，個成本係相當之貴嘅，要60蚊啊！我而家好耐冇出去沖啊，所以我而家唔知而家嘅市價幾多，但我最後咧拎佢出去俾人沖電影菲林係60蚊嘅。咁但係喺舊年咧2025年咧，柯達亦都將佢嘅電影菲林咧去 upgrade 咗啦個 formula， 咁啊做咗一隻咧叫做 AHU 啊 Anti-Halation Undercoat。咁啊意思係乜嘢咧？咁就係話咧佢冇咗面嗰層碳層，冇咗層 RAM jack， 咁但係咧仍然做到咧 Anti-Halation。咁係乜嘢嚟嘅咧？嗱，少少科普俾大家知道啦。咁因為拍電影好多時個燈光咧都要好夠噶啦。咁你知道菲林咧都係3個感光層嘅 RGB 啦，3隻唔同顏色啦，先係藍色啦 B 啦，跟住中間綠色啦，最後就係紅色啦咁樣。咁如果啲光太過猛嘅話咧，啲光打穿咗嗰個菲林片機咧，喺
機背嗰度咧就去反射翻入嚟嘅話咧，咁紅色嗰層嘅顏色就會反射咗落綠色嗰層度，咁導致咧好多高光位咧，你會見到咧捆住啲橙邊嘅好多舊嘅電影咧，你都會見到呢個就叫做 halation 效果啦。咁以往嘅電影菲林咧係因為避免呢個好勁嘅 halation 咧，所以佢加一層呢個 ramjet 咧喺個菲林嘅面上邊咧，等啲光冇咁容易打穿過嗰個菲林片機嘅。咁頭先都講過啦 ，ramjet 佢沖洗嘅時候咧，都要先去除咗呢個碳層啦，亦都係額外多咗啲手續嘅。咁所以嚟講咧，而家柯達嘅呢個 AHU 咧 Anti-Halation Undercoat 咧，咁就係冇咗呢個碳層，但係仍然咧可以控制到呢個 halation 嘅效果啦。咁好處係乜嘢咧？就係話你影完之後咧，你真係可以咧隨便掉落去咧，任何一間彩色沖曬嘅鋪頭咧，佢就可以用 C41 藥水咧幫你沖。咁但係當然啦 ，C41 藥水咧就唔係沖電影菲林嘅最佳選擇嚟嘅，因為係會偏色㗎嚇。根據咧外國有網民啦，有 YouTuber 啦實測過啦，用翻呢個電影藥水沖啦，同埋呢一個嘅 C41 藥水沖啦，係會有分別嘅。咁但係好多時而家我哋攞到嗰個版本咧，都係一啲soft copy 嚟㗎啦 ，scan 咗落電腦啦。咁你輕微咧調校翻啲顏色咧，咁基本上都係冇錯嘅。咁所以咧，造成影電影菲林咧，嗰個門檻啦，嗰個即係需要嘅使嘅錢咧，又降低咗啦。嗱，不過咁講啊，咁啊。菲林咧就係柯達出嘅，咁但係柯達咧就官方咧係冇出一啲細細銅嘅菲林36張咁俾民用㗎，佢係一卷咁400尺咧係賣俾啲製作公司嘅，咁所以大家而家喺市面上買到呢啲5207嘅菲林咧，都係咧一啲我哋叫做分裝嘅菲林啦。咁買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啦，因為咧呢啲咁嘅分裝嘅商人啦，即係個質素咧就係好不一嘅。咁你有機會買到好好噶啦，甚至唔止36張啦，可以影到38張都得啦。咁但係有啲就唔夠張數嘅，明明標36，你影到34就冇咗噶啦咁樣。咁亦都有時會裝得唔好咧，會漏光啦。咁所以有個風險嘅。咁但係咧，即係你話喺菲林咁貴嚟講，呢啲咁嘅分裝嘅電影菲林咧，其實個售價咧香港買咧都係相對平嘅，咁所以嚟講咧，呢一個咧就係我覺得咧第3位嘅選擇啦。咁其實第2同第1位咧真係好難揀嘅。咁其實你話第2位嗰隻擺落第1位得唔得咧？得㗎。係因為咧，即係大家爭少少嘅啫。咁但係點解我會即係分咗第1同第2個排名係咁樣咧？我會同大家講嘅。咁第2咧就係樂海嘅 C200彩色菲林啦。咁呢一款菲林咧就係舊年咧2025年9月咧正式公開發售嘅，都算係一款咧比較新啲嘅菲林。咁啊近期咧喺2026年嘅3月咧，我就見到一啲新聞咧，樂海亦都準備出400度菲林啦。咁但係咧呢一款200度菲林咧，我自己試過2次啦，咁啊都係自己去沖啦，咁出嚟嘅效果咧就比較強差人意少少嘅，啲顏色啦係飽和度偏低啦，但係有啲朋友都反映過，喂唔係喎，某某 YouTuber 試唔係咁色嘅喎，甚至我自己睇過外國嗰啲 YouTuber 試嘅樂海菲林都唔係咁嘅顏色嘅喎，咁要公平啲講嘅，因為你沖菲林嘅藥水咧，都係有關係嘅，咁可能我自己用開嗰隻藥水沖呢隻菲林係唔啱啦，或者沖得唔靚啦，咁所以就個效果唔好啦。咁但係即係始終都係好似頭先所講啦，我哋 scan 完之後都仲可以調校翻啲顏色嘅，俾翻啲飽和度去咧，基本上咧就OK 嘅。咁但係呢款菲林咧亦都係喺個質量上邊啦，個 quality 上邊咧係仍然都未係咁成熟嘅，因為咧即係第一次試嘅時候咧，個片機上面係冇即係寫住樂海啊，或者冇張數嗰啲標位㗎啦，即係好似人哋分裝菲林咁。但係我第2次試嗰筒咧就有翻晒呢啲第幾張嘅 mark 位嘅，咁即係證明呢款菲林咧仍然不斷改進緊嘅。咁所以我就暫時將佢擺喺第2位。佢最唯一贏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價錢平啦，仍然都仲係賣緊52蚊人民幣，圍翻港幣咧60蚊鬆啲，連埋運費啦。不過而家好多時包運費㗎嘛，係嘛？咁即係60蚊鬆啲一筒菲林咧，咁係真係性價比高嘅。咁啊，如果你哋影過嘅話，試下拎出邊沖咧，話翻俾我聽，出邊沖完出嚟嘅效果係咪會好啲？係冇？咁啊，去到第1位啦。
第一位咧，我亦都拍片介紹過嘅，就係 YesStar 嘅200嘅呢個菲林啦。咁 YesStar 咧本身喺廣西啦，即係中國嘅廣西啦，佢係咧係一路咧都係幫呢個富士菲林啦去做一啲即係感光嘅原料嘅。咁所以嚟講啦，而家仍然咧即係比較上近富士日本嘅血緣嘅咧，就相信咧就係 YesStar 呢一個廣西嘅巨星醫療嘅器材咩公司咁樣。咁呢款菲林咧，我之前都特登拍個片講過啦，佢係穩定嘅，好穩定嘅，顏色冇柯達咁黃，未去到富士咁冷調，佢喺中間嚟嘅。sharp 度夠啦，咁啊亦都即係顏色嘅飽和度亦都夠啦，就冇落海嗰啲出嚟有少少偏色嘅，佢冇呢個問題。YesStar 咁係一款比較成熟啲嘅菲林嚟嘅，咁但係就即係售價就一定冇落海咁平噶啦。佢而家人民幣嘅價格嚟買咧，咁都仲要賣緊60幾蚊嘅一筒菲林嘅，咁即係圍翻港幣咧70幾蚊嘅，咁但係佢勝在穩定啦嚇，因為我用咗都起碼超過4筒嘅 YesStar 200啦，咁比較上係穩定係佢嘅，咁再加上我自己沖啦，自己 scan 啦，咁大家見到啲相啦，都知道啲顏色嘅還原度都唔差㗎嚇，咁所以咧我就將 YesStar 呢個巨星嘅200度菲林咧就擺喺今次嘅性價比之選嘅第一位啦。嗱，頭先一路聽嘅時候咧，大家都會發現咧，我成日都講哇，即係喺國內買幾平啦咁樣。嗱，當然啦，我自己就唔係經常返內地消費嘅，咁我諗喺近呢年半至2年之間，我應該冇乜返，好似冇返過國內啊，甚至可能返過一次兩次，係純粹都係一啲交收啊，拎嘢俾人啊，因為我啲朋友就喺內地住啦，深圳啦咁樣，我又唔係屬於話真係一定要吹捧內地消費嘅人，咁只不過就係話而家咧喺香港我哋嗰個地理位置咧有少少尷尬嘅，咁的而且確咧我哋要背靠即係中國內地啦，咦？冇 effect 嘅，我哋要背靠中國內地啦，嚟多次啊！咁所以嚟講咧，好多人都會即係選擇網購啦。咁所以的而且確我自己都試過啦，喺內地咧買菲林咧寄過嚟香港啦，其實基本上冇問題嘅。尤其是我哋買啲低速菲林咧，100度、200度、400度啦，係唔會受到即係 X 光嘅影響嘅。咁所以好多朋友會問：喂，如果喺內地嗰啲電商平台買菲林寄嚟香港得唔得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咧，負責任地話俾你聽係得嘅。咁起碼一樣嘢啦，我買咁多筒係未出過事啦，咁即係唔係代表佢唔會出事，總有機會係會出事嘅。咁但係個出事率咧係相對地偏低嘅，起碼我自己用過都起碼大話40-50筒菲林咧喺即係國內電商買過嚟寄過嚟香港啦係冇問題。咁所以即係如果要咁計嘅話咧，頭先我所講嘅 YesStar 60幾蚊人民幣，或者落海係52蚊人民幣，或者呢個5207嘅 HU 咧，係講緊呢一個嘅60零蚊人民幣咁上下啦。咁點都係平過喺香港咧本地買，而且香港咧有好多地方係買唔到呢啲菲林嘅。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呢3款菲林咧，我係覺得咧喺大家買到能力範圍買到嘅情況底下咧，性價比係真係好高嘅。咁至於點解要全部揀呢3款菲林都係200度嘅咧？一般我自己影咧好多時都影200度嘅，因為即係400度菲林唔係唔好啊，即係感光度當然係會即係好啲啦。咁但係200度菲林咧喺日光日白去影咧，亦都係有個進可攻退可守嘅一個選擇嚟嘅。好猛太陽嘅，我可以將佢 ISO 咧去提高到去320啦，去影啦，或者好暗嘅時候，我將個 ISO 咧降翻落去咧125去影咧。其實呢啲菲林咧都有個寬容度喺度嘅。咁尤其是咧柯達嘅電影菲林咧，佢標就標250啦，Daylight 250即係200度菲林啦。咁但係咧電影菲林個dynamic range 咧係更加闊嘅。咁所以咧你就算推到500 ISO 啊，或者降到落去125 ISO 啦，或者100 ISO 啦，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咁所以咧我揀咧就揀咗呢3款咧作為咧2026年啦喺上半年咧起碼啦，我認為咧暫時咧性價比最高，大家可以咧好慳錢地好開心咁影到菲林嘅菲林選擇啦。嗱，今日分享係咁多。如果你有啲咩更加抵嘅菲林選擇咧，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又或者你用過啲咩更加出色嘅、更加正嘅，不妨留言同我哋一齊討論一下啦。下次再同大家傾過。